好多朋友咧過端午節啊，淨係記得食粽啊，或者係爬龍舟啊。其實咧端午節咧喺我哋，大家好，我係風水。好多朋友咧過端午節，大家好，我係風水。好多朋友咧過端午節啊，淨係記得食粽啊，或者係爬龍舟啊。其實咧端午節咧喺我哋成個道教文化裏邊咧，仲有個好特別、好重要嘅身份嘅。佢係咧我哋成年少有嘅叫做地立正陽日啊，係一年咧最適合祈福啊、調理自己運勢嘅一個好關鍵嘅節點。喺我哋傳統裏邊啦，就將成個農曆嘅5月咧叫做五毒月嘅。呢個時候咧係日頭最長、夜晚最短嘅時候。呢個陽氣咧，哇上升到最頂峰，就要開始轉為一個衰退嘅氣運啦。連我哋嗰啲陰氣咧都滋生出嚟啦，蛇啦、蜈蚣啦、等等各種呢啲五毒啦就開始活躍啦。咁啊，空氣中咧彌漫住嗰啲叫做污濁啊、疾病啊，或者係陰嘅氣場啊。好多人咧喺呢段時間咧都會莫名其妙覺得好攰啊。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啲人弱咗。感冒啊、發燒啊、病痛啊、過敏啦，都好容易揾到你嘅。喺道教好多嘅典故裏邊咧，就記載過嘅。端午係五臘月之一嘅地立日，係全年唯一咧陽上加陽，即係最正午正陽嘅日啊！呢日咧嘅地氣咧就係全年最充沛嘅。咁咧亦都希望大家咧可以藉住呢一股即係天地之間自帶嘅正陽嘅威力啊！我哋可以去祈福啦，去開壇啦，去揾啲導師去做齋照啦，或者自己去裝香啦。唔單止可以幫我哋咧去辟邪啦，而且咧可以調和我哋自身嘅氣場啦，可以幫到自己同埋屋企人去消災解厄，求我哋一年嘅健康順遂。5月初5去做咧係不可多得嘅好時機，好信我啦！